1949年7月，鮑起靜喺香港出世嗰陣，大概冇人會諗到呢個生係演藝世家嘅女仔，日後會成為香港電影史上最受敬重嘅影后之一。但講起上嚟真係令人感觸，呢位影后嘅人生路，從來唔係鋪滿玫瑰嘅紅地毯，而係一條布滿荊棘嘅窄路。鮑起靜嘅老豆係香港著名演員兼導演鮑方，阿媽劉蘇係資深話劇演員，細佬鮑德熙日後更加成為奧斯卡最佳攝影獎得主。不過呢個演藝世家並唔係外界想象中咁錦衣玉食。鮑方雖然係內地嗰陣已經係演員，但因為佢係左派，唔肯喺香港是但節拍電影，搞到屋企一度過得幾艱難。直到佢加入咗左派嘅長城電影公司之後，家先至慢慢好轉。喺呢種家庭氛圍長大嘅鮑起靜，冇養成大小姐嘅嬌生慣養，反而細個就係片場睇父母拍戲，耳濡目染之下對演戲產生咗濃厚嘅興趣。1966年，17歲嘅鮑起靜考入咗長城電影公司嘅藝員訓練班，正式踏入演藝圈。喺嗰個年代，演員培訓遠遠冇依家咁風光。長鳳新訓練班最講究嘅係走進人民群眾嘅生活。鮑起靜曾經喺紗廠做過足3個月，亦都落過田、鏟過草。佢後來回憶話，自己好幸運，身為所謂知識分子家庭嘅細路，本來好少機會接觸體力勞動者，正好藉住呢個機會見識下呢種樸素簡單嘅經歷，奠定咗佢日後演藝生涯最深厚嘅根基。佢好少演大富大貴嘅角色，反而演咗無數平凡嘅媽媽、普通嘅婦女、住喺屋村嘅街坊鄰里。正如佢所講，差唔多全香港嘅屋村，只要係可以外借俾劇組拍嘢嘅，我基本上都拍過一輪啦。從長城訓練班畢業之後，鮑起靜順理成章成為咗一名演員。20歲嗰年，佢嘅銀幕處女作《我來也》上映之後，接連演出咗《苦口白牙》、《英雄後代》、《小當家》等左派文藝電影，甚至參演咗翻拍自內地革命題材嘅電影《海燕》。1977年，28歲嘅佢終於有咗同老豆鮑夫合作嘅機會，參演咗老豆執導嘅文藝片《威權》。呢次係佢唯一一次同老豆喺銀幕上合作。嗰陣父女兩人難得係片場，你有你講，我有我講，既係親人又係同事。諗起鮑起靜每次回憶起呢段時光，心裏面都有講唔出嘅複雜滋味。不過真正令鮑起靜嘅人生軌道發生劇烈偏轉嘅，唔係佢事業嘅起落，而係一個男人嘅出現。1980年，鮑起靜拍武俠電影《白髮魔女傳》嘅時候，遇到咗方提。嗰陣嘅方提係香港電影圈出晒名嘅靚仔，高大俊朗，風流倜儻，身邊從來唔缺小女仔圍住。據鮑起靜後來親口爆料，方提結婚之前10年裏面拍過上8個拖友，個個都靚女，連鮑起靜自己都認佢係俾方提個樣迷倒嘅。呢段戀情嘅開端其實仲要早啲。鮑起靜19歲嗰年參加長鳳新電影訓練班嘅時候，已經同方提姐弟相請，兩人相差3歲。鮑起靜係家姐，方提後生嗰陣唔單止係訓練班好搶眼，而且異性緣極旺，換咗女朋友仲會大大方方帶俾鮑起靜過目。不過當兩個係《白髮魔女傳》入面飾演情侶之後，戲裏面嘅火花慢慢蔓延到戲外。鮑起靜喺戲入面中意咗方提，但佢最初甚至冇表白。鮑起靜嘅老豆鮑方知道個女嘅心意之後，曾經出口勸咗，老人家睇人睇得好準，佢直頭話方提樣樣都好，唯獨一樣嘢，女人緣靠。喺嗰個年代，做老豆嘅點可能放心將個女交俾一個拍過上8個拖友嘅花花公子？身邊人都極力勸鮑起靜唔好因為貪戀對方個靚樣而耽誤自己。不過鮑起靜唔係冇掙扎過，佢猶豫過，擔心過，但最終佢諗通咗，如果係一見鍾情就匆匆拍拖，反而容易分手。正正因為兩個人已經相識多年，彼此底細都已經摸清楚，佢反而放心。佢後尾話，方提曾經同佢講另一半心要靚，而方提覺得佢最適合做伴侶。鮑起靜就好坦白咁認，我真係好愛佢，就算10年後分開都不枉此生。
呢份不枉此生嘅決心，最終令包喜靜同方提喺1980年同年拍攝《白髮魔女傳》嘅時候迅速達住，兼且結婚。嗰一年佢31歲，老豆嘅勸阻冇攔住個女，但包方臨走之前見到個女同女婿一齊挨過咗幾十年風雨，大概都終於放低咗心。不過婚姻從來唔係童話故事嘅結局，而係一段更加艱難嘅旅程嘅開始。結婚嘅同時，包喜靜同方提雙雙離開咗所屬嘅電影公司。至於具體嘅原因，外界眾說紛紜，但結果得一個，兩個人嘅收入瞬間大減，經濟陷入咗好拮據嘅困境。就係喺呢種困境當中，包喜靜做出咗佢人生最艱難嘅抉擇之一。當時佢啱啱從電影圈轉去電視圈，為咗養家加入咗麗的電視，後嚟嘅亞洲電視，心甘情願放棄花旦地位，降級做甘草角色。拍電視劇嘅收入遠遠唔及做電影花旦，但佢冇得揀，而就喺呢個節骨眼上，佢又意外有咗。個係佢第二次有咗，第一個女方之華，亦寫咗方之華已經出世。如果屋企再多一個，以當時嘅經濟狀況根本冇能力養。包喜靜話，因為經濟壓力太大，生活實在太窮太難捱，佢最終放棄咗呢個細路，放棄咗想再生一個嘅念頭。一個女人為咗養活頭家，要親手斬斷自己再次做下媽嘅希望，當中嘅痛苦，旁人冇辦法體會。但包喜靜將一切吞晒落肚，佢冇怨天尤人，冇後悔當初嫁俾方提嘅選擇，而係一頭栽咗入電視台嘅工作裏面。係亞洲電視，包喜靜一做就做咗30幾年。佢唔單止演戲，仲主持下午資訊節目下午茶，成為亞視嘅鎮台之寶。與此同時，方提就轉型做製片人同導演，常年駐守內地工作。兩個人為咗生活奔波，經常分隔兩地，但感情並冇因此而疏離。有趣嘅係，面對老公後生個陣嘅風流明星，包喜靜冇一味埋怨，反而用一種幾現實嘅方式維持住段婚姻。佢坦言娛樂圈誘惑太多，要對付方提身邊嘅女人，唯一嘅方法就係要佢養成每日定時打電話報到嘅習慣。佢甚至講笑咁話，埋佢身嘅女人我諗有好多，我成日同佢講，如果有咩，你千祈唔好俾我知。講笑，呢份大度同幽默背後，係一個女人對婚姻足夠清醒嘅認知。方提曾經吐過苦水，我包喜靜每日都打電話查崗，有時佢喺公司開會，只能細細聲接電話，場面十分尷尬。但講呢番話嘅時候，方提塊面嘅表情大概唔係厭煩，而係甜蜜嘅無奈。結婚40幾年嚟，兩個人一直恩愛如昔。方提心甘情願為包喜靜斷晒熱誠緣，從當年嘅花花公子變成圈中公認嘅模範老公。2024年7月，方提嘅一張近照曾經喺網上引嚟熱議，當時72歲嘅佢成面皺紋，色斑好明顯，望落去斷崖式衰老，令唔少網友擔心佢嘅健康狀況。但到咗2025年4月，方提同包喜靜一齊同前亞視同事聚會，佢個狀態居然終極回春，面色紅潤，精神煥發，同之前老態龍鍾嘅楊潘若兩人。呢下令關心佢哋嘅人終於鬆咗口氣。75歲嘅包喜靜自己個狀態都相當唔錯，面色紅潤，聲如洪鐘，笑到4萬咁口。包喜靜同方提得一個女，就係方之華。個女16歲就俾人送去英國留學，畢業之後留喺當地工作，結婚生仔，到而家已經喺英國定居多年，建立咗自己嘅家庭。即係啦，如果冇意外，個女唔會再返香港生活。咁樣一來，喺香港嘅包喜靜同方提就變成咗事實嘅空巢老人。對於呢種情況，包喜靜表現出令人敬佩嘅豁達同獨立。佢曾經係接受訪問嘅時候明確表示，自己同老公方提嘅諗法完全一致，唔會移民英國。佢話：我哋唔會移民，我哋習慣喺香港生活，仲有去過好多地方。你睇下，冇一個地方好得過香港。我中意香港，太好了。坐飛機翻嚟，個個都想食雲吞麵。就算個女同2個外孫都喺英國，包喜靜都拒絕跟個女移民。
堅持留喺自己成長咗70幾年嘅地方過埋下半世。包喜靜掛住個女係毋庸置疑嘅，佢曾經因為疫情關係3年冇飛去英國探個女，一家只可以靠科技手段視頻通話保持聯繫。佢甚至為咗就孫仔孫女嘅時差，成日熬夜等孫放學之後先可以喺線上見一面。但當記者問佢怕唔怕將來冇人照顧嘅時候，包喜靜嘅答案令好多人紅咗眼眶。佢話：如果我走先，剩低老公會好淒涼，所以我都同個女講，如果我走先，一定要好好照顧爸爸。反而如果係剩低我覺得自己一個都可以生活，我都唔介意去老人院。我唔想成為下一代嘅負擔。佢甚至已經同朋友袁安安商量過，將來要一齊入住同一間老人院，兩個人互相照應。呢番話係一個阿媽對仔女最大嘅體諒，亦係一個女性對自己晚年最清醒嘅規劃。佢從來唔將自己嘅晚年幸福寄託喺仔女身上，反而早早做好最壞嘅打算，哪怕將來體力唔掂或者淨得自己一個人，都要自己頂住，唔俾下一代添麻煩。喺家庭之外，包喜靜嘅身體狀況亦一直備受外界關注。2009年4月，係佢憑住《天水圍的日與夜》攞到第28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女主角之後，冇耐，包喜靜曾經因為連日慶功過度疲勞，身體好唔舒服，被緊急送去香港養和醫院睇醫生。嗰陣係佢事業嘅高光時刻，亦係身體發出警告嘅時刻。金像影后嘅領域背後，係一個年屆60嘅女性用自己的健康同體力換翻嚟嘅。喺身後事嘅安排上，包喜靜同樣表現出令人震撼嘅豁達。2019年，有媒體披露佢只用咗170個字就寫好咗自己身後事嘅安排，具體嘅內容冇全文曝光，但從佢歷次訪問嘅隻言片語裏面，已經足以睇到佢嘅諗法。佢話自己已經做好隨時離開嘅準備，一切都安排妥當。為乜嘢？就係為咗唔想煩到老公同個女。至於所謂嘅豪宅遺產，網上有種講法話佢係馬來西亞留咗一間豪宅做遺產，但呢種講法暫時冇可靠嘅公開資料證實，更加似係網友作古仔或者亂噏。包喜靜本人對財產問題一向低調，從未公開談論過自己嘅遺囑內容。唯一可以肯定嘅係，佢將身後事一早寫定，而且字字句句都係為老公同個女諗。回顧包喜靜嘅一生，可以用沉穩同堅韌2個詞嚟概括。佢冇大紅大紫過陣嘅高調炫耀，冇為金錢同名譽放棄底線，更加冇係人生低谷怨天尤人。佢係含住金鎖匙出世嘅演藝世家之女，但佢亦曾經喺紗廠做到大漢碟細行。佢係萬眾矚目嘅金像影后，但佢亦曾經為咗養家糊口而放棄再做大媽嘅機會。佢嫁咗俾全港皆知嘅花花公子，但佢用幾十年如一日嘅堅韌同包容，將呢段唔俾人睇好嘅婚姻經營成圈中嘅模範。更難得嘅係，到咗古稀之年，佢仍然清醒咁規劃自己嘅餘生，絕對唔拖累下一代，絕對唔依賴仔女生活，甚至已經約好朋友將來一齊去住老人院。一個77歲嘅女性，可以每日堅持跑步，可以跑完馬拉松，可以仍然喺金像獎提名名單上面，可以坦然咁談論自己嘅身後事，可以大大方方講出我唔介意住老人院咁嘅話。呢唔係妥協，唔係認命，而係一種徹底嘅自洽同通透。包喜靜活到呢個歲數，已經將自己活成咗一個答案。人生唔需要粉飾，唔需要逞強，只需要係每一個階段做最清醒、最負責任嘅選擇。對呢位老人家嚟講，最好嘅晚年大概就係有嘢做、有人愛、有路跑。至於有冇豪宅、有冇巨額遺產，個女係咪陪喺身邊，都已經唔再重要，因為佢早就諗通咗，人生嘅最後一段路，佢要自己贏。